咁啊呢條片咧就會講一講 leading tone triad，即係七七 chord。咁之前有講過七 chord 啦，基本上佢嘅功能咧就係同五 chord 係一樣。咁七七 chord 基本上亦都係同七 chord 一樣，即係同五七 chord 一樣。簡單啲嚟講咧，七七 chord 就係五九 chord 嘅頂個四粒音，同埋佢比起七 chord 嚟講咧，佢係更加 common 嘅。因為都係好似二七嗰個情況，當你知道七七 chord 點用嘅時候咧，你唔會再想用七 chord，你會直接用七七 chord 嘅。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呢條 scale 先，呢個係一個 C minor scale 啦。咁harmonic minor，咁七音係升高半音嘅。咁七七 chord 咧就係咁樣上去，即係話係 B D F A flat。呢個係唯一一個 chord 咧，佢係一個 fully diminished seven。咁咧，中間佢發生兩個 tritone 添。咁無論佢幾多個 tritone 都好啦，我哋 leading tone 呢個五音同呢個七音咧，都係 tendency 嘅音。leading tone 就係要去 tonic， 其他五音同七音都係落一個 step 嘅。咁基本上呢個就係佢嘅慣性。咁我哋可以寫一寫個四步俾大家睇下佢點樣行。呢度係一個 tritone， 呢度係一個 tritone。咁咧。基本上嗰個做法咧，寫翻三個 flat 先。leading tone 咧就會去 tonic， 其他五音同七音都會落一格，因為本身 diminished chord 個五音都係應該向下 resolve 嘅。七音咧，我之前嗰一課都講咗，所有嘅七音都係向下 resolve， 所以咧佢嗰個走向咧就會咁樣啦。咁你剩翻即係 C、E、G 齊晒啦，剩翻呢粒 D 音咧喺一個 double root 嘅情況底下咧，你都冇得揀，你都係會去 C 嘅。咁呢個就係七七去一啦。好啦，呢個係個 dimin 係一個 C harmonic minor 用七七 chord 嘅情況，其實都幾容易用，亦都一定唔會平衡。有另外一個做法嘅，因為咧，如果我哋用翻一個 diminish 嗰個諗法嚟睇咧，因為呢個 tritone 呢個 tritone 咧，如果你記得嘅話咧，係會落三度嘅，所以另外一個 tritone 咧。都會有一個咁嘅趨向性喎，可以即係全部用一個咁樣嘅趨向性去諗呢，亦都 work 嘅。但係喺呢個情況底下呢，你就會 double 咗 third 啦。但係其實係 OK，因為呢喺呢啲咁嘅 doubling 呢之前呢，我哋要睇下個音嘅趨向性，打橫向嘅趨向性。咁呢個係 diminished seven，fully diminished seven 嘅做法。喺 major scale 呢個七七 chord 呢就係一個 half diminished seven 嚟嘅。咁 half diminished seven 呢。就個做法咧，同 fully diminished seven 咧，大部分情況都一樣。不過有樣嘢要注意，因為 half diminished seven 咧係有5度嘅，所以如果你照向下褪咧，係好有機會會出現平衡5度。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呢度係 perfect fifth 嚟嘅。咁一樣啦，如果我 leading tone 去 tonic， 七音落一格，三音落一格。剩翻呢個 D 照行做去 C 呢，咁就會出現平衡5度嘅情況，咁就唔會係一個理想嘅狀態嚟嘅。咁所以呢，如果係 half diminished 嘅七七 chord 呢，最好個 seven 係擺得低過個 third， 即係而家呢個係三音嚟嘅，呢個七音嚟嘅。如果兩個聲部調轉，咁你就情況就會好好多，就唔會出現嗰個平衡5度嘅情況。只要將個 D 擺頂，個 A 咁樣啦，寫翻啱啲聲部，個 A 寫呢度。嗱，呢個就係個 seven， 呢個咧係個 third， 咁佢哋就冇構成到5度嗰個情況，所以咧你咁樣向下咧，咁就 work 嘅。但係咧，我哋已經學識咗 modal interchange 啦嘛，所以咧其實咧 half diminished seven 嘅七七 chord 咧，其實係少用啲嘅。喺 major 嘅情況底下，呢人都係會中意用翻呢個 fully diminished seven 嘅七七 chord 做當 modal interchange 咁樣用。喺 major 嘅情況底下，都係會用翻呢一個 flat 咗 A 嘅，即係 flat 咗錄音嗰個 fully diminished seven， 就當一個 modal interchange 啦。咁喺 jazz chord notation 咧，呢個就係 B diminished seven， 呢個就叫做 B minor seven flat five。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啲 example。咁第一個啦，
你就見到係一個 C minor 嘅情況啦。leading tone 做向上，個七音做向下，個五音都係向下。咁佢個三音呢，佢其實可以選擇呢度嘅，冇所謂嘅。亦都喺七七曲去一曲嘅情況底下呢，呢個音 double third 似乎係冇所謂嘅。第二個 example 呢，就一樣，全部嘅聲部都係向下，淨係 bass 向上。咁我哋聽下個效果。七去一呢都叫隔離個 chord，所以呢，你用翻一上三落嘅諗法呢，基本上就好容易用到呢個七七 chord 嘅。咁呢一個呢，就係頭先我講過嘅，就係兩個都係 tritone，所以呢，我哋可以有一個咁嘅 resolution double third。好啦，到 half diminish 嗰個七七曲，咁留意翻啦，個七音呢就擺喺下面嘅聲部，咁就避免如果你擺得去高呢，咁你就會有機會平衡唔到。咁呢邊呢一個呢，就係個平衡唔到嘅情況啦，聽落去呢，真係會薄啲嘅。避免平衡唔到，如果真係個七音真係擺喺上邊呢，避免平衡唔到嘅情況呢，你亦都可以選擇 double third 嘅。七七 chord 好得意嘅，因為呢 B D F A flat 啦，係一個 diminished 嘅七七 chord 呢，呢度係小三度，呢度係小三度，呢度係小三度。就算 A flat 去 B 呢，佢係真二度，其實 enharmonically 都係小三度嚟嘅。所以呢，七七 chord 呢 B diminished seven 係會完全等於 D diminished seven 嘅。我哋唔會喺jazz chord 裏邊呢就寫 B diminished seven on D， 冇人咁寫，因為 B diminished seven 就係 D diminished seven， 又等於 F diminished seven， 亦都等於 A flat diminished seven。係全部係講緊同一個 chord， 只係唔同嘅 bass 嘅啫。因為佢大家全部都係小三度嘅關係，所以喺七七 chord 呢，任何轉位都得嘅，冇問題嘅，任何轉位都可以做到嘅。咁你可以睇翻呢一度啦，呢個就係765去16，我哋聽一聽個聲。咁你見到呢？因為佢係16，所以咧呢個三音呢，就反而係可以更加自由咁去走去16嘅三音，即係一曲嘅三音。咁當然啦，佢可以去一曲嘅，直接去一曲亦都得嘅，變成一曲嘅第一words position。咁呢個係743，即係第二轉位。甚至乎第三轉位，你見到呢一個 progression 呢，係第三轉位嘅一曲，再去164做一個 passing， 再去第二轉位嘅7曲，再去16做咗個 bass line 呢，就係 Fa Mi Re Do 咁樣落嘅。上邊個 melody 呢，就係 Si La Ti Do， 去聽一聽。七七 chord 就我自己就好喜歡用嘅，因為佢好方便啦，又會避免好多平衡嘅情況，所以用上嚟都覺得雖然佢好有取向性，但係其實呢好自由嘅。同埋七七 chord 呢就係 exactly 咧同一 chord 完全冇同音嘅情況，所以七七去一呢係聲音反差係比較大嘅。咁七七就
喺我哋之後咧都會經常會使用喺 jazz 嘅音樂、classical 音樂，甚至乎流行音樂裏邊。所以大家要充分咁掌握到七七上邊七七 chord 嘅使用。咁下堂咧我就會講多一個所有嘅七 chord，即係所有大 atonic 嘅 seven chord。